跑步就係一步一步，眨下眼就到終點。再堅持多30秒。唉，得返100蚊都唔知點捱。我有冇搞錯啊？我連聽日食飯錢都冇埋，我一定要你賠翻俾我。喂，唔好走啊！你撞跌我成副身家，仲要我追你幾條街？對唔住啊，我視力得返30%，接近失明，所以我睇唔到。唉，sorry 啊，誤會咗，因為我啱啱失業，而你又撞跌我成副身家，所以我諗住追翻你。你都跑得幾快喎！啱啦，你聽日嚟陪我訓練3項鐵人，日薪500啊！唉，多謝你先啦，我冇心情玩呢啲嘢。 3項鐵人唔係遊戲，我係認真㗎。你唔驚我攞晒你啲錢咩？我信你係個好人，同埋就算你攞晒我啲錢，我都追到你。唉，考慮下。我叫黃日聰，聽日9點正，體育學院運動場等。